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咧何文田呢個自由道11號啊 Wow Residence 嘅23樓。咁佢而家23樓咧成層都係示範單位嚟嘅，仲係咁已經係2年嘅新盤啦，收咗樓，咁仲係好新淨。咁咧，但係兩件筍嘢咧就係、當年到今日咧，相對已經係跌到貼近啦。貼近最低價錢最平啊！咁呢個就係 E 單位，一陣臨尾同你入去。咁咧前面咧就係 G 單位。咁 G 單位咧就211尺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入到去咧係冇間隔嘅，開放式。咁就樓下15樓，而家23樓啊嘛。樓下15樓咧仲有隻盤嘅，咁啊460幾萬咧埋到單嘅啦。咁你見咧佢基本上你呢邊咧當房啦，咁就會係洗手間喺側邊。OK， 咁都叫乾濕分離嘅。OK， 咁洗手間沖涼咧都閂咗啦嚇。OK， 咁跟住個隔離咧就間開咗，咁都唔算壓迫嘅。你入到去咧都真係可以閂到門嘅，有位嘅，足夠空間嘅，入晒去嘅。即係我呢啲肥仔咧都夠位過嘅，咁啊都輕鬆。咁啊出翻嚟，咁呢度可以擺到床。OK， 咁側邊就飯台廚房。咁呢個積咧係好實用嘅，你見到200幾尺，佢真係俾足你嘅。淨係嘟門口呢一節咧叫做玄關呢個位，你覺得係有少少即係用多咗嚟咁得，但係其實咧佢你見到咧佢雪櫃都喺後邊嘅。OK， 咁閂咗門個雪櫃喺呢邊啦。OK， 咁係有雪櫃嘅，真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佢個冰格咧 OK 嘅，即係唔係嗰啲咧好細個嗰啲咧？你啲雪糕唔知點擺，呢個擺到嘅。下面仲有蔬菜格嘅，咁呢個雪櫃叫做 OK 噶，唔算細。咁仲有 Miller 嘅蒸焗爐啦，齊嘢俾你嘅。咁側邊仲有鞋櫃，可以擺到嘢。呢個鎖死咗嘅。咁上面啦，咁廚房呢邊啦可以擺嘢啦。抽油煙機、西門子 Miller 嘅，咁仲有洗衣機、洗衣乾衣4公斤乾衣。OK， 升盤底咧擺垃圾桶。OK， 抵玩啊！你入嚟何文田啲嚟到自由道，你可能唔係好掌握，其實就喺勝利道入口嚟嘅。OK， 咁大致上係咁啦。嗱，咁佢有個露台位俾埋你嘅。OK， 呢件單位咧 G 咧全部都係向呢個向南啊，但係偏東嘅向南面。我而家呢個位你睇翻個契就知啦，個圖則你就知啦。呢度指過去就向南，咁斜斜地啦，即係斜地呢個位就係向南啦，正南偏東。OK， 咁你下面你會見到咧呢個培正小學啦，九龍圖書館啦，咁樣嘅。咁同對面啲樓嘅距離都唔算近嘅。咁因為已經上到23樓啦嘛，咁如果15樓我見會低少少，壓迫感大啲。咁上到嚟23樓呢件都係貴多少少啫，唔會爭好遠。OK， 咁呢件同隔離嗰件 E 單位個分別咧，而家可以過去望一望啊。嗱，E 單位咧其實就係只係細2尺啫，209尺，咁個價錢都係差唔多。咁但係你見咧，你行入去咧，呢度有個走廊位咧，就係相對正話嗰個單位咧冇走廊位嗰個分別啦。你話咦爭2尺啫喎，爭咗喺邊咧？嗱，你入到去就係咁多啦。OK， 咁哇少咗邊咁冇節能，即係佢呢件嘢變個正方啲。咁如果傾向正方形，咁呢件又 OK 啲喎。你如果揀正方形，但係實在咧，佢個 corridor 位呢個係長啲嘅，個浴室都大咗嘅。你見咧個浴室咧入到嚟咧，佢個位係大咗嘅，佔個空間係因為佢兩邊平衡啊嘛，佢多隻門俾你添啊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追求個浴室想大少少咧，就呢隻積就冇咁壓迫啦。
咁但係出面就會細咗啦。咁其他設備都大致一樣啦，台面都係有闊咗少少嘅感覺嘅。咁大致上其實都一樣咯。咁呢個就係E 單位。咁 E 單位就正東啦，呢邊就睇得出啦，正東日出。咁個可能窗大致上係咁啦。咁佢呢度得意嘅，佢唔係明廁，但係佢塊玻璃咧會見有少少透光，但係見唔到入邊嘅。開埋盞燈你都可以睇到，係啦。喺呢度咧有少少閃，係啦，見到出面光光地咁咯。磨砂玻璃，咁你呢度望入去係咁多嘅啫，冇噶啦。你着燈知有人咯，就係咁。OK，咁今日如果你哋想睇 Wow Weston 咧，可以聯絡我哋啊。係啦，我諗呢個盤可能留到呢個價單都係今個月出嘅，咁可能呢兩個盤可能都快走啦，因為都真係吸引嘅。